喺嗰個 morning glory 先。咩？好天氣，好天氣。係，好個天氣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晨咁早咧，報時一響，而家係汪精衛標準時間，早上7:05。啊，10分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已經係準備咧今日嘅行程。咁啊，一日之計咧就在於嗰週早餐啦。咁啊，開波就要準備食早餐啦。咁啊，而家等分俾我哋。分俾我哋啦。咁啊，呢個溫泉酒店就習慣係寧靜嘅，咁所以我哋咁大棚人嘅香港人製造咗個分貝咧，係的而且確係好高嘅。咁啊，日本尼克特製地震記錄係幾多級嚟㗎？接近8級㗎。接近8級。要走難級㗎。走難級嘅級別。好啦，咁我哋見佢啲侍應都好後生嘅，佢都係20、30歲左右。好，咁啊，但係睇下佢哋食啲咩嘢就嚇死你啊！早晨啦，你睇下呢一餐，哇！呢日3餐都食得飽喎，簡直係。呢個好中意咧食。好多嘢食。好，早晨啦，早晨。點解你哋食得咁少嘢嘅？咩啊？呢啲唔係啊，陣間有一 set 噶嘛。一 set 㗎，呢啲起前菜嚟嘅啫。出邊噶嘛。係。你睇下呢度至誇張啊！一早起身就呢一個嘅鯉魚門海鮮套餐啊！鯉魚門，哇嚟啊！逐嚟咯，唔好整完人哋。哦，哇！邊個食西餐啊？哦，係 Kitty 姐姐嘅。而家仲有啲團友就未到嘅，咁但係都嚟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就空凳，梗係 KC Sir 啦，咁早啲咩啦，到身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開頭咧，以為佢嗰個鐵嗰個 aluminium foil 咧係冚住啲嘢嘅，戇居居。原來咧就係一個嘅加熱嘅 pan 嚟嘅，咁你都可以見得到。我哋3個都係點一啲嘅和式嘅早餐嚇，咩蝦啊、蔬菜啊、海藻啊、秋葵啊，如此類推，同埋一啲嘅煎嘅椰乾啊、三文魚塊啊，如此類推啦。OK，咁啊加埋個 miso soup，咁我就整咗個果汁，加埋杯黑啡，咁啊希望今日嘅 energy 嘅朝頭早係可以就頂得順啦。大家可能會問，今日啊 KC Sir 究竟跟唔跟到成團人呢去行山呢？答案梗係 no 啦！人哋琴晚睇住個市，而家都未轉身啊，瞓緊覺，腳緊啊！我哋又越過高山，又越過谷。穿埋條隧道咧，向呢一個嘅紅野古道咧就係出發。咁啊，全程車都要個零鐘頭㗎。咁啊，大家好好把握機會咧，喺車上面咧瞌一陣，補下眠先。係咯，獅子丸嗰啲咧。一斬個海爆開晒嗰啲啊！即係有啲即係拍特攝片打鬥 feel 喎。係啊。或者係東翼咧，咪有大浪打埋嚟咯，就係呢啲。係啊。我哋咧一直行啦，開緊車去紅野古道，咁就行咗大概有40零分鐘啦。咁啊，沿途咧都見到海旁，咁我哋發覺咧就啲海浪都好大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哋自己嚟咧，就唔好一個人咧走去游水，即係俾人夾走咗出去咧，就冇人幫得到你。咁你睇下啲海浪真係大㗎，唔好停下車走去游水啊！冇救生員嘅，千祈唔好亂嚟啊！大家。同埋沿途咧，大家會見到好多奇形怪狀嘅石喺海邊嘅。係。嗰啲好多都係啲景點嚟。哎呀，頭先見到嗰兩粒係咪叫高遠石？唔知咧，出隧道睇下先。出到係啊，哦入隧道，又出翻嚟啦。陣間我見到有啲咧，
一支支撐咁樣懟上，係。你呢兩粒咪高遠石啊？都可以行落去嘅。咁當然喺海水退邊就小心啲啦。係啊。會唔會水退我行得過去㗎？好似有一個會㗎，係咩年度係啊，喺個水度行。哦，好靚喎呢個島。咩島啊？呢個叫做？哇，估唔到啊！估你唔到。咁頭先阿汪精衛講咧，嗰個島咧係可以揸船到去啊。喂，有船家帶領我，船家可唔可以撐快啲啊？我哋洗頭艇嚟嘅，洗頭艇嚟嘅。好心。啊，咁啊船家可以撐快啲。咁而且咧，佢話咧，頭先阿偉哥講嗰個叫做古里唔島啊，原來有個地方叫九龍半島。你講真嘅？真係有九龍半島。割讓咗俾日本啊？佢哋九龍係有意思嘅，啊，佢哋九龍係有意思，所以同我哋九龍嘅意思嘅。係啊，一樣嘅。係。 OK。好，而家我哋咧見到前面有一個島喺前面啦，依度咧就係本州嘅最南端、最南嘅地方嚟㗎，最南端。你點知啊，偉哥？咁叻嘅你？地圖啊，Google 有啊，Google。阿偉哥，你係咪好想阿超哥嚟呢度？係啊，因為阿超哥咧，佢啊，如果係咪而家點解啊？淨係喺個 Google 度得個口得把口講，嚟到做你就知係嘛？好啊，咁點解啊？我哋想揾阿超哥嚟呢度加持下咧，因為呢個地方咧，原來附近有一個私人嘅火箭發射場。咁啊，私人嘅火箭發射場咧，但係幾次射嘢咧都失敗。射衛星上去啦。係啊，射衛星上失敗。咁啊，俾芝拿係咁笑嘅。咁希望阿超哥可以嚟到加持下。咁啊，超哥嚟到加持下就有機會射得出嘢啊。係啊。或者我哋叫何老總嚟都得。何老總加超哥一定射得出。係啊。係啊。哦。一定加持咗之後射得出。啊呢啲射得好遠添。喺度釣魚幾？係啊。就咁喺個車尾度開門就釣啊。係啊。咁啊，阿汪精衛話咧，如果你住嗰啲民宿咧，你喺度釣嗰啲魚咧，佢會幫你處理，整得乾乾淨淨。喺歷史場嚟講曬呢就好短。好短啫！哇，幾靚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好靚，不過小心單車友啊！呢度有啲單車耐唔中會出沒嘅。今次咧，偉哥，我覺得去大阪咧多咗人揸單車，哦。同埋啲單車佢哋攞嚟代步啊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我相信同油價同埋個經濟問題有關啊。嗯。係咯，睇下落 B 都話要出黑白水啊，冇白水啊嘛。係啊。印嗰啲紙膠裝嗰啲薯片袋啊，轉黑白色啊嘛。咁大劑？係啊，話啲油墨呢個油價影響喎。好啊！睇到出邊啦，有三碌嘢突咗喺度，把啲樹遮住咗。希望依家可以轉咗嗰個位就可以睇得好清楚啦。係啦。好，嚟緊啦，嚟緊啦！喺我哋嘅前邊。好啦，大家準備睇咯喎。係啦，好多碌喎。好多碌喎。好似個佛坐喺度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哦，依個就得意喎！你睇下依個石頭呢個牆咁樣頂住呢度。黃昏好靚喺度。係啊。黃昏好靚。咩好靚啊？黃昏好靚啊！好多人嚟影日落㗎。啊！好靚好靚。好，我哋零零舍舍咧，我 show 埋佢俾大家睇下。呢度有個島仔嘅，咁呢個島咧就同我哋香港嘅地形咧有一個好近似嘅地方，佢就叫做九龍島，就唔係九龍半島，係叫九龍島。咁啊側邊咧，你會見到好多防波堤喺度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其實個海浪都幾大。咁但係佢哋啲防波堤嗰啲
石頭咧就唔似我哋香港嗰個港珠澳大橋啊，人工島，人工島嗰度嗰啲可以沖得走嘅，阿立北島啊，大佬呢度太平洋嚟喎，係啊，好大浪啊！大家唔好走嚟以為係游水啊，欺山莫欺水啊，搞唔掂㗎。你睇幾靚，你睇幾靚。係啊，靚到。搭咗咁耐車就一定要交水費，交完水費咧，我哋就要喺呢一度地方去出發啦。OK， 咁啊就係呢一個嘅飛龍神社。咁啊，據有位哥講咧，我哋睇一睇呢一邊啊，聽到葉柳發大水嘅水聲，喺呢度有條瀑布喺上面嘅。咁我哋就上去睇一睇呢個瀑布啦。睇下呢兩位老友記，佢哋喺度已經係等緊啲團友啊。偉哥揸住支旗，係啦，啲車嚟緊啊！你唔好喺路中心裏邊打交啦嚇，我好驚啊！你中間安正偉，係。屋細嘅。即係叫打聲招呼，過神地打聲招呼。點打聲招呼啊？哦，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。新輯我咧翻輯，係啊，靚仔，靚仔啲啊！仔係翻輯。尋晚咪即係嗱掉俾阿俊，唔係我哋俾阿喬，阿喬係我一路行一路掉噶啦，其實係係咪變咗佢？佢喺度收嘢咯，我話你收到6點咁啊，係啊，因為飛龍神社啊，各位老友，紅野古道，我哋嘅呢一站就去飛龍神社先，係呢個係啦 ，OK。咁啊，地下咧就啲石頭咧塊塊啦，咁啊行起上嚟咧就有啲啱啱參參，就要小心啦。好，咁啊今日咧而家嘅地面溫度咧係20度，係好清涼嘅，尤其是咧我哋睇到啦，大樹林蔭啊，咁啊擋晒啲陽光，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唔凍嘅，咁熱嘅 sorry， 係啊，你扶住呢度啦，係啦，慢慢行，我幫住你。收執得好好。咁呢條路咧係以前啲皇族啊，或者啲大左行，大家要跟翻嗰個路徑啦。邊邊係落，邊邊上，佢哋分得好清楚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啲外國人嚟到日本搞到亂晒龍咧？就係因為大家啲風土人情啊、practice 啊、系統啊唔一樣啊，所以有咁嘅情況出現。譬如我哋琴晚住嘅酒店咧，因為咁人哋以前個首相都住過，咁啊有錢人住啊。咁啊，好少咧有咁大谷嘅支那人咧，再喺度去入住，佢哋就唔慣我哋點解講嘢咁大聲啊？講句嘢大聲，其實我哋已經係收咗個喉嚨，我覺得都冇得點大，佢都覺得好嘈。咁所以就係嗰個嘅文化上面嘅差距同埋個 practice 嘅唔同。咁所以呢一個都係入鄉隨俗嘅嚇，就唔好擠都話人歧視你，咁只不過係你唔明白嘅人哋嘅文化，人哋有嘢要求你嘅時候，你盡量去係啦。去 fulfill 啦，好啊！我哋大家都見得到啦，啲人咧就沿途就不停就打卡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快嗰個嘅瀑布就喺我哋前面啦，大家聽唔聽到葉柳發大水嘅聲音咧？好快去到影個瀑布俾大家睇下。點解會聞到一陣嗰啲冥鏹啊嘅味道咧？原來呢度有附近有人咧就係宵夜拜神嘅。睇翻條古道咧靚到，係嘛？咁你睇得到佢哋個建築材料都係攞啲大石咁樣起咁咧，就係個建築嗰個嘅手法係古樸嘅，側邊啲全部都係砌出嚟，
一階階階梯咁樣砌上去，咁所以咧有岩岩巉巉嘅依一個情況。影相啊！影相我影完先啊！好，影完先，係。咁呢度咧啲人咧就喺度燒啲香火，咁啊拜啲山神啊各方面嘅嘢啦。OK， 有咩介紹啊？汪精衛，有咩介紹啊？呢度咧係世界遺產嘅一條道路啦。係。咁全世界遺產嘅道路咧，世界上只有兩條，一條就喺西班牙，一條就喺呢度。哦。所以而家你係行緊嘅非常珍貴嘅道路。哦，好厲害！咁啊，偉哥，最遲見到葉劉發大水啊嘛？係啊，冇錯，呢度就係好出名嘅那智瀑布啦。係啦，咁亦都呢度咧就係有個神社嘅，叫做飛龍神社。係。咁你見到上面有個紅色嘅平台嗰度咧，個神社咧就喺上面嘅。係。咁呢度咧個入口咧就係另外俾錢咧就可以上去上面嗰度。我哋科唔科水上去㗎？我哋係會嘅，咁但係咧就會睇下邊啲團友唔想行嘅話咧，就可以逗留喺呢度。OK，因為都係要上樓梯落樓梯嘅。好啊，咁我哋啲口腔期就會喺度諗下冇嘢食㗎，係冇嘅，係買護身符嘅啫。係冇錯，買手護係買手護。OK，買御手嚇。買御手。好，我影埋呢個瀑布先。好。係啊，大溪一流。啲網友喺度影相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喺度咧，就係捐錢保育呢條嘅基金，係可以捐錢保育個基金喎。但係捐錢保育基金啲水，照計都係天然嘅，咁啊點保育咧？保護個環境啫嘛，即係其實呢執垃圾周圍啲嘢啊。阿汪精衛前面嗰個雞毛掃係咩嚟？咩？我哋做咩？做法事嗰陣時用咯。做法事用嘅，即係灑水灑淨嗰啲嚟㗎。即係等於潔淨你個身啲塵啊。哦，OK。好啦，咁啊喺度各位老友就打卡啦。咁啊，偉哥，係我哋挑唔挑戰上去好啦我哋上呢個，依家 B 一 B 啲團友睇下邊啲唔係好樓梯先，係啦。我哋揈一揈支旗等你，係啦。各位埋嚟先嚇，我哋有嘢要講啊，有嘢要講，有嘢喺度。偉哥要有嘢公佈。Hello，我哋仲有時間影相嘅。係。我哋大家坐一陣先啦，仲有時間影相。係。嗰句先，簡小姐。係啦。嗰個先。汪神，我哋嗰句先啦。係。係啊，聽嘢。嗱，我哋咧仲會上面嗰個平台嘅，咁咧就要行樓梯嘅。有冇邊啲團友唔係好想再行樓梯？舉手。行幾級啊？輕輕個天壇大佛，輕輕個天壇大佛。行樓梯又就行翻落嚟。個頭先，係。行慢得啊？唔係啊，唔係輕騎頭先啊，頭先落嚟啊嘛，我哋行上去啊。依家要上嘅係啦，係啊，冇人唔上。雲福苑30層嘅嗎？有冇人唔上？係啊，唔上啊，舉手，唔上舉手。全部上啦，唔好煩啦。好啊，係啊 OK，買飛入場。OK。好，我見到條我哋嘅網友啊，五爪金龍啊，係啊，五爪金龍喺度，五爪精，係啊，五爪精，五爪精蟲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行啦。OK。好啦，佢哋仲喺度研究緊，係啊，但係你太太就問你點解仲唔上嚟？係 OK， 哇，慢慢行上去啦。咁琴日咧，我哋條片出咗街咧，啲網友就喺度 comment 啦，又話點解要行一路喘氣？你老尾你行啊！一路行一路講嘢，話我喘氣喎，係咪黐撚咗？你真係咁撚大碌嘢！益壽水啊！延命益壽啊，龍水啊，喂，延命長，延命長水呢個叫做。好，所以要慢慢講啫。唔知咧，但係你有冇啲延命長水啊？延命長水。咁我唔飲啦。咩長壽啊？頭先要好慢慢讀，我驚。喂，廖小姐，只係爭一個。過嚟點啲延命長水。
OK，要咩場？你要咩長水？係啦，係掂下佢啦，係啊，掂下佢啦。可唔可以奶下？哇，唔好啦，我諗你好似又今日又食唔到嘢㗎啦。誒，我帶咗我阿媽嗰個叫做大花牌正路丸。食咗菠蘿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行上去啦。壞啊！我哋慢慢行上去。OK，慢慢行上去。誒，大家等住。好，跟住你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仲5個咧，中間我頂佢5個。我呢度好，你睇我魚，啊，將佢收出翻，係啊，頭先我哋捐嗰啲錢入場費，咪做呢啲咯。加埋係啊個佔本稅收。係。如果你唔係咧，就變咗慘手。好啦，我哋沿住個啊，呢啲唔可以瀑布一邊行上去。其實最難行就係因為每一級嘅樓梯咧都唔係 even 啊，高高低低咁樣。係。啊 ，Alan 啊，阿 Janet 喺咪前面啊？阿 Janet 係咪喺前面啊？即係阿 C 阿 Lasonda 個 friend，佢係咪喺前面啊？仲可以單手啊！佢個後跟，佢個單手落緊點。其實就唔算辛苦噶啦。如果大家係啊咁嘅天氣，同埋大家行過萬佛寺咧，嗰條真係攞命啊！呢啲真係碎料嘅咋。啊，偉哥，你睇下偉哥幾多女，幾重女啊偉哥！哇，俾啲女輪佢啊！啊，幾開心偉哥！偉哥前面好落，阿劉德華個打扮。你出邊嘅就將呢條滅咗，阿超哥到時咧就會嬲。啊，幾多女？係雙飛啊，偉哥！今年啊，偉哥開心啊，偉哥，影啊今日。啊！哇！攬佢啊！偉哥攬佢啊！好啊！攬啊！有冇反應先，偉哥？唔搞掂。偉哥，偉哥冇反應啊？冇啊冇啊冇啊！拎你件衫我啊！偉哥啊！食粉絲啊！食粉絲啊！證據確鑿啊！係啊，冇錯，食粉絲。細嘅，邊度？係啊，我幫你。好。啱啱嗰陣坐喺度側邊咯，係啊，桶咧抌晒喺度喎。咁啊，我都用心行路啦。好啦，睇下幾斜，真係點會唔會喘氣啊？點解停晒？你寫一打啊？係啊，做乜停晒？喐係啊！佢已經去到好高啦。補充能量，快奶樣嘢。有糖分啊，係嘛？你咪就奶嘢啊！奶一奶嘢就冇問題。奶嘢就奶。奶一奶，唔怕兩頭擺。你食多啲啦。係啊。好甜喎，好甜，我抌咗啦。冇啊。要甜先得㗎，冇。好啦，繼續上。你飲啖水先啦。我開咗㗎。好，卒之捱過咗條長嘅斜路，咁啊繼續就係往前走啦。咁而家咧就係日本嘅中午嘅時間，正宗咧日頭曬到去頭殼頂。咁啊，大家睇過大家地下個影，就知道而家係12點㗎啦。咁啊，吸下太陽啊，幾好啦！嗱，呢啲真係我哋成日講嗰啲自然光嗰啲嘅日本光啊。影 TVC 啊，拍平面廣告啊，日本光寶礦力嗰啲啊，寶礦力嗰啲廣告嗰啲嘅光度啊，成個天藍色啊幾靚。
我哋頭先係見到個瀑布，跟住咧偉哥冇介紹啊，又再行上去啦。你今日擺落嚟。唉，就得㗎啦。白色。做咩嘢啊？拉白色舒服少少啦，有啦。咁你咁我仲好啊。唔係佢嗰啲啲有個啲水嗰度。嗰啲山水突出嚟嘅氧氣，我呢度有啲樹蔭。喺個樹蔭裏面講。係啊。啲白遮佢嘅。啊喺個凳嗰度坐下啦，係啦。睇下佢。幾肥啊呢條，肌肉幾結實啊！哇，睇下哇！但係你嗰啲唔識就點睇你？豐富。你死啊！真係要係大夫嚟。我哋真係點？幾靚。佢成日想埋啊！靚女啊！有個塔喺後邊喎。原來。OK，行到上嚟，哇！好嘢，佢哋個個都全部成功達標，搞掂食碗麵。喺度笑，唔知道張凳已經飛住喺後長。係啦，一躺低，我老濕打到寒咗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轉方向行落山啦。啊！呢啲咧係遊客去租一啲嘅 costume wardrobe 咧，就係扮以前嗰啲嘅尼姑啊，嗰啲嘅祭拜神嗰啲嘅女僕啊。咁啊，着咗呢件衫咧行上嚟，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喺下邊租咗之後行上嚟。咁啊，我就同我頭先嗰個旅遊客講係咪好熱嘅，濕晒到已經葉柳發大水啊，好濕啊！咁結成塊面咧紅到好似蘋果咁樣，真係難為咗家嫂啊！好啊，一直行落去咧，呢度咧就係兩旁都係賣 souvenir 紀念品啊嗰啲嘢噶。咁啊，因為咧我要輕裝上陣，咁啊真係冇辦法咧去幫襯佢哋啊，刺激佢哋嘅旅遊業啊！因為太多雜物要拎住喺身咧，就幾攞命嘅。OK， 好，行落去啦。啲木刻啊 ，OK， 雕刻啊，面具啊。貓頭鷹。我哋有全家就喺度買嘢啦，睇佢買唔買到啲咩嘢先。好啦，買完對筷子之後咧，我哋要趕住行落山啦。咁啊，因為要趕住要搭巴士去食晏。好，介紹下咧紅野古道嘅吉祥物，就係呢一隻黑色嘅雀啦。咁呢隻雀咧，其中嘅一隊嘅 J League 嘅足球隊咧，都係用佢做吉祥物嘅。咁啊，打完波啊，或者贏咗杯啊，贏咗比賽就翻嚟咧，就係還神啦。咁我問下汪精衛呢隻雀叫咩名咧？咁樣汪精衛噏唔出，咁我諗佢要做碌 bird 咯，成碌 bird 咁嘅金仔。好啦，睇翻咧，一直喺上面行落嚟，哇！咁啊，真係委屈我哋啲團友啦。哇！啲石樓梯咧，一人一層咩？幾行㗎。好，咁啊，呢度咧就叫大家咧就真係要小心行啦，好容易會fall down嗱。呢幾個細路仔有排行啦，跟住佢嘅心裏邊就孖叉佢老豆老母揾啲咁嘅嘢嚇醒佢啦。好，一直睇落去，到啦，落到底啦，搞掂食碗麵啦。超哥瞓咗幅相中間。哎呀，好啦，嗱，呢隻雀咧，卒之揾到個真實嘅名叫八尺鳥。咁啊，日本嘅國家隊嗰個徽章啊，徽章雀仔啊，就係呢隻嘢啊。冇錯，唔係碌筆啊，碌唔係碌筆啦，係八尺鳥，不過係女子族國家隊啊，應該係。一定啊，全部國家隊都係㗎。係嘛？仲有呢個仲有啲唔係手印啊，係腳印啊。腳印以前國家隊成員啊。有冇勾印㗎？冇啊。OK， 八尺鳥。好啦，今朝行得咁撚辛苦，真係講埋粗口啊！咁啊，嚟到呢個咁靚嘅漁港咧嚇，個風景幾靚。跟住啊，去呢個鎮仔嗰度咧，就揾到呢間就食鹽山飯，因為話晒呢度都係
竹吞拿魚漁港嘅捕獲嘅地方嚟嘅，咁啊嚟呢度食翻啲當地嘢。好啦，你係咪最後啊？我係最後噶啦。好啦，大家入去食嘢啦。開餐。好，開餐啦。話 Bulu Cafe， 係 Bulu Cafe 入去食一個端拿魚嘅飯啦。係。好啦，嚟啦嚟啦。我係餐最過咗。哇！睇下海，全係睇下海，靚到，靚到。大家突然間有啲毒品喺度係啊，溝咗咗。冇錯。係。好啦，好啦開餐啦入去。佢嗰啲私家油嘅。睇到過好實，好滿意啊！我哋好滿意，好滿意啊！非常之好。好，非常好。咁而家得啲乜快啲食嘢啦。咁埋一齊先嘗試。唔使得，係啦，唔使得。Go ahead，go ahead，please go ahead。OK。開心啲啦，開心啲。唔係我等埋思思嚟嗰揾一陣先，咪去夾曬我哋啲。 OK。好啦，嚟啦，影啦。影嘅，好靚呢塊飯啊，好顏色，好豐富啊。OK。影唔影得曬我哋所有球啊？影晒啦，乜頭都影晒。唔知道喎。真係我哋自己都覺得好。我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嘅 combo 啦，就呢一個 tuna 魚嘅飯啦，咁同埋咧就係跟咗一隻嘅 tuna 魚隻眼嘅，咁啊另外咧我哋就亦都有啲 tamago 就喺度嚟咗 ，OK，咁就喺好快之下呢班嘅旅團咧，係啊，呢一個綠油卡48。唔好講我啲私隱俾人知。我見到落油卡就。喂，咪住，喺邊？咪住，清咗，咪住，已經清咗啊！係啦，係啦，今日食咗隻魚眼啦，係啦，你超正啊！ OK。咁啊，欣生欣太，你哋有蛋喺度後邊？有係啊，有蛋啊，有蛋，可以係又唔可以整。係啦，嚇，除非有你又用個 plate 可以夾咗啦，嚇，OK，好，OK，ready，ready，好嚟啦，啲飯醬油有醬。呢度魚眼咧側邊有好多嘅肉嘅，係咁啊攞啲醬汁咧就係整咗。應該係咁講㗎，佢呢個魚蛋有佢嘅一手㗎，係咪咁講㗎？你個對白。冇錯。我一般認咗頭嘅，佢認咗頭嘅。我嘛，當然嗰個仲有一個㗎嘛？係邊個？呢度。係先啦，擺咗。我擺咗啊。有粒魚眼啊，條啲嘅。啊，唔係啊，我頭先跌咗啊！人哋點解食粒魚眼，你乜抌啊？唔係啊，我食咗魚啦。得唔得？好味啊！其實咧，細個喺度食豬肉差唔多，好似豬肉咁樣啊，係啊，係。我食完佢碌咗落去喎。哇！我如果食嘢個人真係吸引。咩屌？好味啊！有冇膠魚？係啊，有啊，有啊，你有冇凍有凍嘅？我食我覺得有啊。不嬲凍係唔到啦，而家已經。凍嘅有。係。你冇骨膠？好唔好啲啊？有啊。唔該，唔該，我係有骨膠，魚眼嘅骨膠。我真係好好味道。好食啊！哇咁咪即好味個醬汁。炆得好好食。嗯。幾蚊㗎呢個？你知唔知我話俾你聽？呢度好多師奶廚神，你哋煮餸好咧。好啲啊！好。你唔識煮飯？煮潮州粥啊，好食到癲啊！潮州粥。烏頭啊！烏蒸元朗烏頭啊，打晒排仔嗰種烏頭啊，好食到黃啊！最後一位。我唔知你仲有三個。仲有一位擺呢邊先，擺呢邊先。喂，你哋下低啦，三個。搞掂晒啦。嗯。好正嘅唔食。我以為你啱冇得飯。好味好味。嗯。係啊，反而冇咁好食。正，冇解決錯。啱啱魚入魚片啦。 OK。咁樣。冇解決錯，因為冇得。狗啊，打19先打19，即係好似啲人咧仲聽先。跟住我唔大啊。鱷魚咪真係好啦，我而家日應該就係啦，唔得啊！拎咗啲骨膠原出嚟，你冇講嗰啲嘅骨咧就擺開咗，咁然後咧哎呀！我唔影相，我望晒過去嘅。係側邊啲女仔喺度講緊啊，Case Sir 點解唔嚟嘅？咁啊，你問啊，點解咩叫第19個洞？係打高爾夫球啲術語嚟㗎。係第19個洞啊，今日佢。我問下我最細個。嗯。 19個洞，19個好大波球㗎。高爾夫球似我覺得。你打幾多個洞？10個。有啲都唔使。哦，係。
明白，你好純情咁啊！啊，你又嚟？你又嚟？阿廖小姐，我今日食白餐飯，我冇茶飯。嗯，嗰個肉幾把聲啊，上咗音啊！好，偉哥喺度好焦急咁樣等緊我哋，因為我哋趕緊咧就係去睇最後閂門啦，下一個閂門嚟，趕咗入場之前入去。好，快啲啦，行啦，唔唔好講電話啦，行啦，要係啊，要入去。OK， 係啦，入去啦，下一個 OK。好，講得切。而家就落嚟呢一個窿裏邊啦。OK，咁啊地面濕滑啦，大家小心啲。我哋行右邊，啲人喺嗰邊上嚟啊！我哋行我呢一個左手邊。點解都行左手邊啊？左手邊係啦。當中係咪前面？前面係啦，係啊，前面啊，行咗啦，偉哥，係啊。我哋頭先搭 lift 咧，原來係搭咗 lift 咧係12層樓咁深落咗嚟啊！搭咗12層樓咁深，係。Which way should we go？一定要係啦，只不過就原來去睇嘅。嗱呢度咧就有個神社可以掂啊嘛，係啦，冇錯，一個山窿底下有個神社嘅，好特別嘅。係山窿入邊拜神，咁神奇嘅喂。好，跟住呢度咧，跟住人哋呢度咧就5點零收，我哋嚟到都4收，發達嘅可以收啦。跟住唔快脆。咁啊啲老友仔喺度打卡，咁呢度出面就影下相。好，咁啊睇下呢一個位置啦。哦，呢個就係超哥好中意嘅潮吹洞啊，原來就係。哦，咁樣噴水嘅喎，原來。咁啊天文大潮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爆好多個浪花都未定。係啦。好多水啊！係。好多水。今晚超哥會交個朋友咧就。係啊，超哥有街喺度啊。好。原來咁樣，咁落嚟睇一睇，係啦。啊，超哥，我哋卒之揾到你個潮吹洞啦！原來就係呢個位置，係啊，真係呢度嚟啊！佢潮吹緊啊，前面呢位老友。好啊！大家入去潮吹下啦。吹下。嗱，潮吹下。好。我再翻到去潮吹之洞。打風都唔俾你落嚟。哇！有一趁冇人，好鬼驚。哎呀！再影多次。哎呀！好啦，阿超哥，我哋同你嚟過2次潮吹洞啦。係啊。有冇解釋下點解冇？你睇下呢度全部都係啲拋流啊！哦，我知道啲水兵喺度出海嘅原來。OK， 原來呢幅圖就交代咗以前匿埋喺度咧，就係出海啲水兵。OK。好。咁又喺度啊，俾人哋攞啲水去洗手淨手啦。OK。哦，一路順風啊嚇！一路順風，唔係叫順路啫。OK。啊，小心地下濕啊，Jojo。哇！呢度做咩事？有個山窿喺度。呢有啲礦產啊！大家你睇啲石頭裏邊咧有啲閃閃嘅光，有礦產。但係大家睇路嚇，小心濕，小心地下濕滑啦。
係啊，係一直落去啊，係啊。水軍小屋就以前啲水兵喺度嚟住㗎啦，匿埋㗎啦。咁但係大家都可以想象呢度實風濕啊，一定風濕哇！同埋我哋感覺到咧凍咗2度啊，係凍咗2度。已經係聽到啲海浪聲啦。好，偉哥有冇介紹錯啊？好大浪喎，多唔多水啊？多唔多？多唔多水啊？快，好快啊！慢慢聲。係啊，我哋隔離咧就係有個位咧，啱啱好平地啦，係浪咧打入去咧就即刻噴啲水上去，係啊，即係一噴入去就出水。係啊，OK，埋邊整咗埋。哦，一起滴佢啊，濕晒。嗰個噴嗰啲。好。哇，好澎湃喎，真係，好澎湃。哇！呢個窿好大喎，好大個窿啊！哇！超哥冇嚟到真係嘥晒。係啊，超哥一定要嚟呢度。好。我哋要影翻張相俾阿超哥 key 翻佢自己喺度啊！真係。叫佢 key，叫佢自己喺度。整 key 喺度係啊。有喺度啊！係啊。好啊，阿偉哥，我哋再講多次點解頭大先話家落到嚟咧，有冇發覺咧啲岩壁咧都係赤赤地色，同埋地下流嘅水咧都唔係白色或者海水噶嘛，因為礦物，冇錯，因為礦物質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全部都有礦物喺度啊。因為佢都係喺呢個紅野群層群嘅岩層嗰度形成啊，咁多幾千萬年。好，我哋上翻去。好。我睇咗嘅。係啊，而家都好靚，好好珍惜呢一個眼前嘅景象，好靚。頭先搭啲落去就一直落到呢一個底部，下邊啲海浪嘅地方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成12層樓咁高啊！佢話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呢一個嘅懸崖峭壁啦，咁原來咧曾幾何時咧，亦都係一個嘅殉情同埋自殺嘅地點嚟，所以咧好多嘅時候夜晚咧係聽到人哋慘叫啦、喊啦，同埋咧就喺呢度咧就係鬼哭神號嘅。信不信由你。頭先我落去個涵洞嘅時候咧，我聽到日本嘅女人嘅叫聲，咁啊絕對唔係潮吹嗰陣時嗰啲嘅叫聲，係啲比較悲慘嘅叫聲嚟。咁啊唔知係咪我聽到啲奇怪嘢，就真係唔知啦。咁啊汪精衛就串鳩我啦，咁啊呢度就係太平洋啦，前面呢個位置就係香港啦，近到啊，好近，去唔揾到啫。你嘅心仲喺度嘅。我心喺嗰度嘅，係。好，咁啊，呢個就係3段壁竹湯，食就冇湯，冇錯，就係而家一排個女人喺度就變咗乾蒸烏雲啦，係啦 ，OK，咁啊，差唔多結束今日嘅旅程啦。見到有山，唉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大家睇下呢個景，一望無際嘅太平洋，今日配以咁靚嘅呢個天氣。啊！不過海面上面有白頭浪啊，暴風雨前夕，唔係嘛？未咁快不過，咁快3段壁竹湯，即係叫做特朗普風暴已經向緊中國。係啦，特朗普風暴已經係向緊，係先嚟咗東營先，然後再去入中國好係嘛？係啦，嚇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而家呢個係5點半嘅時間咧，咁啊呢個觀光點咧就開始就收工啦，咁然後趕啲遊客咧就出去啦。同埋手信先。唔係，不過係要派埋手信嚇。OK。
先。好，節目嘅結尾咧，我哋見到呢一棵樹，呢一棵樹咧有名堂嘅，就係已故嘅安倍晉三首相，就喺度咧太喜歡呢一間嘅溫泉旅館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喺度種咗一棵樹嘅，啊，呢個就係舊嘅，呢個新嘅，一樣係嘛？一樣一樣一年20112001即係11年前。 11年前就嚟啱啱好5月17號。係啊，就足幾多年啊？11年，足11年啦，係啊。好啊，希望佢生長得強壯啊，好似唔敢啊，好似唔敢。保持堅挺。去完3洞壁翻嚟匯合打完第19個洞遠嗲嗲嘅 KC Sir， 然後就出發去放煙花啦。你開副鏈。唔係啊，我開副鏈。好，我哋而家見到啲網友喺度肥，KC Sir 就負責放火。等先，我幫佢再點出嚟咧。好嘢嘅。冇啦，燒完啫嘛。嚟，未燒到。好。啊。喂，肥得好緊要啊！向前邊。勁唔勁啊，潘生啊？咁啊玩過呢隻啊，應該燒邊頭膠？喂吧，整快啲整多支嚟啦！你啊，好，你揸住，你問下 KC Sir， 你過去揸住，叫 KC Sir 點去點火？係咪呢個？你要揸住，你去揾 KC Sir 點火。冇落去，我幫你影。我呢個落嗰度。聽你講，幫我影。好啦，哇，幾開心，肥嘢啊！未去到都肥啦。你笑。哦，你死啦！呢隻係咁噶，專係玩啲咁嘅。你知一隻係咁。呢個我有4支啊。咦，呢隻好玩喎！咦，呢個好似係白宮嗰啲乜嘢嘅國防部嗰啲 UFO 嗰啲啊！我唔記得咗。所以，但係快啲玩完啦！好係人，啱幾開心！人。哇！喂！喂，你咩霍爾木茲學校嗰啲哈利波特嗰啲啊？ OK。thank you，呢個你識揀喎。哇！你支勁喎，肥得。係啊。喂，啱冇到啦。哦，原來。好啦，我又有邊玩先。係而家都。喂，阿邱生，你睇下邱生。邱生幾開心。阿邱生唔好咁大動作啊！哇！呢正啊，好似過嚟嗰啲標棒。只不過感覺就有啲去黃大仙拜頭炷香嗰啲嘅。我住咗頭好多嗰啲大舞團嗰啲團咯。係啊，大舞團。影埋 MIK 啊！係。喂，你思思啊，你都冇火嘅嚇？冇火嘅咁解？你又唔幫手點火咧？你要揾阿 KC Sir 撻翻着你個火先得㗎，大佬。大抽。都冇火。誒。你仲喺度揈下揈下。如果遠嗰啲先啦，喺海嗰邊冷靜咁望，係咯，靜啲嚟。有冇人可以幫我影張相先？影緊啊啦！你自己。好似我冇喺你嗰度，你話需要嘅都得。我專登揾啲頭髮嚇。冇咯，冇火啦！哇！我點解後邊突然間輕輕地嘅？哦，後邊後欄輕輕地嘅。邊個喺我後邊？唔係後欄啊！哦，下方仲有好似仲有兩條。哇！呢個擺翻去嗰個杯嗰度。係啦，冇錯。哇！